我同你差唔多年紀嘅時候，我都係爭啲入咗黑社會。唔信啊？點解入黑社會？巴閉咯，英雄主義，搭馬。我唔妥你，我可以鬥你；我唔鍾意你，我可以搭你。靚仔，你病咩啊？出嚟即抽啊！講咩啊，死老襯！即抽啊！抽我啊！抽啊！我抽你，你抽我，點啊？你見過冧友未啊？你見過死人未啊？你話陳浩南你偶像啊嘛？你見過陳浩南未啊？銅鑼灣揸飛人啊嘛，好巴閉啊！你知唔知佢大佬俾人冧咗，佢掹唔到？你知唔知佢親眼睇住佢條女死，佢救唔到？你知唔知陳浩南諗緊咩啊？我話俾你聽，佢唔想做揸飛人，佢唔想入黑社會，但係佢冇辦法，冇得翻轉頭。喂，唔好詆毀我偶像喎。係啊，每個人都有偶像，我都有。其實讀唔讀書，我理唔到咁多，但係我想話俾你聽，行錯路冇得翻轉頭。